靚就好靚嘅，可惜咧就而家乜都冇得搞嚇。以前有個咖啡廳喺度咧，都唔整啦。呢度犀利啦，號稱美食一條街啊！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時間咧嚟到咗接近呢一個5點啦，4:51。好啦，而家喺邊咧？一眼就睇得出嚟啦。我而家咧係喺呢個江灣加油站對面啊。正確位置嚟講係叫東沙角路啊。咁咧就今日咧打算帶大家咧喺呢邊，即係話港務台二馬路啊、八旗二馬路啊，咁呢邊咧轉轉。咁啊睇一睇呢一區嚇，近住江邊咧嗰啲民生實態啊。OK， 咁先講下呢一個江灣加油站先啦。咁應該咧老廣州都知㗎啦。咁咧出咗名咧就係價錢貴啦，跟住油品就一般般啦咁所以咧如果唔係冇得揀咧，正常嚟講咧就唔會喺呢度加油㗎。OK 啦，咁我哋就轉入嚟呢個位置咧，呢個叫東堤二馬路啊。咁其實咧以前喺廣州開埠嘅時候咧，呢一片區咧，包括我而家企嘅呢個位置咧，其實應該都係珠江嚟嘅。咁隨住我哋嘅時間推移啦，不斷發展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不斷向外咧就延伸嚇。我哋嘅陸地往珠江呢邊推進，咁咧就填咗江，咁咧最後咧先得到有一條咁樣嘅街嚇。咁所以咧東堤二馬路嗰個位置其實以前其實應該都仲係最靠近呢一個岸邊嘅地方嚟㗎啦。咁即係話點解叫東堤咧？東堤就係話喺江邊啊嘛，就咁意思。咁呢個位置咧緊要啦。由呢一個江灣橋落嚟之後咧，就會有好大量嘅車流啊，所以呢個位置成日會塞車嘅。我自己咧其實都係會由呢一個東濠涌高架上咗內環路之後咧，如果我要嚟呢度咧，就一定會係喺呢度落嚟。咁所以呢個位置咧，永遠都係塞車嘅。今日咧，我哋就慢慢行啊，睇一睇沿途嘅風景，睇睇沿途嘅一啲民居亦都睇下東堤二馬路、港務台二馬路呢邊嘅情況。呢邊咧仲會有好多類似咁樣嘅平層嘅一樓嘅民居啊。其實已經好少見啦。我以前咧其實係有一個親戚咧係我婆婆嘅妹妹，咁佢就係住喺呢邊㗎。咁咧就係住類似嘅咁樣嘅一種叫做平層嘅平房啦。然之後咧呢個好犀利香港廟街煲仔飯千祈唔好覺得佢個名咧好似咁非主流實際上咧其實佢做嘅煲仔飯咧，我認為喺廣州咧數一數二好食嘅。有興趣嘅話咧，如果中意食煲仔飯，想品嚐一下廣州比較特色嘅一啲煲仔飯咧，其實可以建議觀眾翻嚟試下呢間。雖然佢個名同廣州有啲關係都冇叫做香港廟街煲仔飯，但係同廟街亦都冇咩關係絕對唔係廟街嚟嘅，呢個我敢保證。廣州本土嘢。然之後咧，呢邊係打橫呢條叫邑翠路，我哋先唔行住等陣我哋會兜翻轉頭嘅。馬路對面咧呢個位置開燈啦。呢間係咩愛飯店咧揭曉啦，惠愛飯店可能大家睇得唔係好清。呢間叫惠愛飯店。
嗱，咁惠愛飯店咧，其實同呢個中山六路嗰間有咩關係咧嚇？關係就大啦嚇！呢間係新店嚟嘅。咁啊，之前我有講過啦，如果你話想食啲老派粵菜咧，咁惠愛咧就係不二之選啦。但係咧，惠愛原先嘅舊鋪頭咧就佢嘅環境好差嘅。咁但係呢邊咧呢間新鋪咧，大家睇到啊，裝修得好靚嘅。咁啊，有興趣都可以過嚟試下。然後呢度咧就係港務台2馬路啊。據聞呢度咧以前啊係廣州咧對最燈紅酒綠嘅地方。咁啊講緊唔係近現代嘅事啦嚇，好耐之前啦嚇。咁咧就話以前咧呢邊會有好多一啲我哋叫做咩啊舞廳啊，一啲表演嘅場所啊，即係花天酒地嘅燈紅酒綠嘅。所以呢度先叫做港務台2馬路啊！唔知有冇查錯啊？之前我喺網上邊睇係咁講嘅，但係而家咧變咗乜嘢咧？而家變咗碟頭飯一條街啦嚇！全部都係食快餐嘅。即係可以講係呢個叫做咩啊？叫物是人非啦嚇！已經揾唔到一絲絲嘅以前做娛樂行業嘅呢一種足跡㗎啦，或者係得返個名啦。咁呢邊咧，其實我哋見得到就係話啦，原先咧呢個位置係江邊啊嘛，咁向外拓咗出去之後咧，其實咧會起咗好多樓啊，譬如話呢啲望江豪宅啦，高層嘅，唔同你開玩笑㗎呢啲，講真嗰句10萬8萬一方係隨便便嘅事嚟㗎。再往呢邊行咧，呢一條東源路，但係咧冇乜特別啦，比較多車喺度停啦，冇乜人我哋行啦。再嚟就係8期2馬路啦。曾幾何時呢度咧，應該係好多旗人住喺處㗎。所謂旗人咧，我哋咧就稱之為即係滿族人啦，即係我哋滿人啦。咁籠統啲講叫做皇親國戚啦。咁咧據我了解咧，佢係有分上期下期㗎。即係有啲正嘅，有啲雙嘅咁嘅意思嚇。咁具體點樣去分咧？其實我又唔係太清楚嘅。但係咧網上咧睇到有啲文章咧就話咧黃旗啦，同埋呢一個紅旗咧就基本上係皇帝嘅一啲比較親嘅親屬。呢邊咧德政南路啊，唔知喺度抽緊咩？咁我哋唔好行呢邊啦，我哋過去對面好過啦。佢哐哐聲啊，好嘈啊！我哋過嚟呢邊馬路行啦。咁之前亦都有提過啦，呢邊咧會有一個博物館㗎，
就係嗰個八旗子弟嗰個博物館啦，就喺呢條路行落去，德政南路行落去冇幾遠嘅地方。但係呢個時間咧，我估計佢已經關門啦。呢邊咧整體嘅民居嘅狀態咧，就係其實都算係唔錯㗎嚇，我自己覺得啦。因為咧，佢靠近江邊咧，肯定咧就係價錢唔平嘅。特別係呢度咧，如果我哋繼續往前行嘅話咧，好快咧就去到呢一個北京路㗎啦。所以咧，呢邊交通都幾便利。一陣間我哋又去睇下有冇機會揾到呢一個中介行啊，望一望呢邊啲樓價。嗱，趁住呢個位置咧，我哋就轉翻入去啊！呢度正好有缺口，咁我哋就往呢邊走啦。來車咧好多嘅，所以咧一定要小心。再往前行咧，就已經去到差唔多北京路啦。然後咧呢度轉入去咧，其實就係僑商樓啊。佢話佢係中西合璧嘅住家式騎樓。咁之前講過啦，絕紅呢個僑商樓比較可惜嘅，而家咧係基本上丟棄狀態啊，丟空咗喺嗰度。再往入邊行呢度咧，有個紅房子喎，酒館嚇，有個小酒館喺度。呢個1986年嘅影像呵，不過咧就好少啊！呢度啲歷史得啲咁多。呢邊咧馬上要整電梯㗎啦。對於廣州嘅呢啲舊嘅民宅嚟講咧，有電梯同冇電梯咧，可以講係個價錢一個天一個地嘅。咁啊，當然啦，唔係乜都裝到㗎。譬如話呢啲咁樣樣，呢啲咁樣得3、2層嘅，你唔使旨意裝電梯㗎啦。起碼咧都要有8層啊，7到8層嘅。呢一種高嘅一啲石米外牆。呢間啦。OK， 嗱呢邊咧就係僑商樓啦。之前我哋都嚟睇過下，靚嘅，好靚嘅。
可惜咧就而家乜都冇得搞嚇。以前有個咖啡廳喺度咧，都唔整啦。估計應該係咧太深啦，呢個位做唔落去。嗱，呢邊就豪宅啦啊！呢個應該係粵海嘅開發嘅一個樓盤啊。咁啊嚟到呢邊咧，近珠江路咧，嗰個價錢就貴啦。封閉式小區管理啊！呢個位叫咩名咧？亦叫粵海十貴府啊！一睇呢個管理，呢個綠化嘅覆蓋率，就知道唔簡單啦。呢邊咧啲樓就個狀態同豪宅差好遠啦，大家睇得到。大家都係鄰居嚟嘅啫。呢度咧就係屬珠江街啊，叫做祖廟前啊社區。唔知道係咪以前呢度有祖廟啦？嗱，睇睇。咁珠江路小學咧就喺對面。呢邊咧主要就係居民生活區。因為靠近呢一個珠江路市場啊，所以咧呢邊有好多咧就係聚集效應啊。呢度都算係一個市場啦。呢種臨街嘅其實係住宅咧，有門口賣嘢嘅咧，即係我哋叫上居下鋪咧，其實喺老城區好常見嘅。幾多嚿啊？咁呢邊兜翻出嚟，呢個係德政南路啊。老港記掌翼煲喺呢度嘅咩？我印象中老港記掌翼煲好似係喺文明路㗎噃，唔知道啊。
之後咧，廣州咧而家咧仲有好傳統嘅行業啊！你仲係開鎖、換鎖、配鎖匙啊！其實咧，而家咧就好多人咧都用電子鎖㗎啦。咁所以咧呢種咁傳統行業咧，我感覺好快就式微啦。咁我哋兜翻過嚟之後咧，呢度就有個八旗博物館啊，冇錯就係呢度啦。今日咧應該就收咗啦，因為咧佢應該去到5點嘅啫。隔離仲有一個叫做普公古陶瓷博物館。咁對呢樣嘢有興趣咧，大家可以過嚟啊！但係咧一定要記住啊，星期一咧係閉館嘅，4點之後唔俾入噶啦。OK， 然後咧我哋要行翻個一徐路啊，咁就要去對面過馬路先得。喺廣州咧，譬如話呢種街角咧，你咁一睇咧，其實咧老城區咧，俾人嘅感覺咧就好似中山啊、四會啊咁啊。你睇下呢啲位置，有時我一下子就有種錯覺，咦，我係咪喺廣州咧咁？然之後咧，行翻上嚟之後，佢又有一個叫咩？斬塘路、東源路，再往前行咧就係一翠路啦。廣州咧老城區，唉，嗰啲交通狀況咧真係嗰啲咁嘅周街停車嘅情況咧，真係好常見㗎。呢個應該係一個純人行非機動車道路嚟㗎，你睇下有部乜車咁啊鏟上嚟停喺度。
好常見㗎喺廣州。好少有啊！廣州咧天可以藍成咁樣啊！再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就係團一大廣場啊！咁其實咧，如果大家想過嚟周邊啊遊玩啊，或者過嚟睇啊，咁其實咧就最好可以係坐地鐵啊嚟到團一大廣場呢度。依邊咧亦都係一個博物館嚟啊！呢間紅房子。呢個時間咧，亦都係閉咗園啦。咁佢呢個位置咧，就係叫做省港罷工委員會舊址啊。裏邊咧，亦都有非常多嘅一啲珍貴嘅文物啦，展出啦。啊，應該講述嘅係一段省港大罷工嘅一個歷史故事。嗱，咁黃色嗰棟咧就係團一大嘅呢個會議嘅舊址嚇，呢棟。可惜咧，我屢次咧想去嗰度進行呢一個拍攝咧，人哋都明確表示咧，我哋唔準影嘅，咁就冇辦法啦。咁啊，只能夠如果大家感興趣咧，可以自己翻嚟啊，入去睇下啦。我都好希望可以拍俾大家睇。好啦，跟住咧翻嚟呢條街咧，就係我哋啱先冇行到嗰條邑翠路啊！呢度犀利啦，號稱美食一條街啊，乜都得食。蘭州拉麵啦，豬肚雞啦，我好中意食嘅潮發啦，大排檔啦。湛江雞啦嚇，呢間湛江雞新開嘅喎。咁啊，再往前咧就係啲異國料理啦，有越南料理啊，有泰國菜啊，咁呢邊食嘅嘢好多嘅。不過記住啊，坐地鐵嚟好啦，唔好開車。特別係我哋港澳嚇，粵車唔係應該係叫北上啊，港車北上嘅朋友啊，千祈唔好開車過嚟呢度，簡直係災難。呢度實在太難停車啦。依間係好出名啊，越南粉。好啦，咁咧我哋就喺呢度附近咧兜咗一圈啊，就係喺呢一個叫做港務台2馬路同埋8期2馬路沿線呢度咧轉咗一轉嚇，睇下呢一邊啲情況。唔知大家覺得佢變化大唔大？喺我心目中咧，其實呢邊一直都係咁嘅樣啊，差唔多。冇咩好大變化。呢啲樓咧，基本上咧後邊咧都會翻新㗎啦，因為呢個區域咧其實一整片嚟講咧，都比較靠近北京路商圈啊，所以咧其實後邊咧都會沿住呢一邊咧不斷去做呢個整治嘅。我呢度畢竟係廣州市越秀區，
為數唔多，有旺嘅，即係點講啊？有人氣嘅地方。呢條咧叫東堤四馬路，亦都睇下呢一排屋。呢排冇乜商業啊，反而咧全部都係住嘅。都睇到啲舊嘅痕跡啦，譬如話呢度木門啦。開咗啦。幾好啊！呢度你可以理解為佢又係一個騎樓啊，跟住門口呢一笪咧就即係相當於送俾你㗎啦，可以做個小花園什麼的。呢種咧一睇就知道係公寓啦，細細間咁，密度高啦，跟住樓層又都好高，一睇就知道係啦。OK， 好啦，咁行翻出嚟呢邊咧，其實就係啱先我哋講嘅嗰條東沙角路啊，亦都係我哋開始行嘅地方啦。咁兜咗圈，今期咧我哋暫時睇咁多先。又帶大家咧過嚟遊一遊老越秀啊！唔知道大家睇完之後覺得點咧？好啦，咁咧今期我哋暫時睇咁多。如果咧中意我嘅頻道，記得咧要點一個訂閱。中意我視頻咧點讚之後咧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咁我哋係會每日堅持帶大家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如果大家有啲咩地方想我去拍嘅、想睇嘅，亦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留低你嘅想去嘅地方，我會盡量咧盡快咧去安排時間滿足大家嘅。OK， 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咁多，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下期見啦，拜拜。